Yo， 歡迎收睇 JB 單車兄弟啊！今日我 Billy 仔咧又翻到嚟雲棚單車啦。今集有3部嘅單車要介紹俾大家，2部 road bike， 1部摺疊車。其中呢2部 road bike 咧，我要介紹咧就非常之適合賽仔用嘅。咁啊，另外咧有部摺疊車咧就係特別版嚟嘅，限量版嚟嘅，非常之適合收藏啊！簡直係可以係抗通脹啊！呢個係理財產品嚟嘅。今集我哋要介紹嘅流程咧，就係先我哋會講 Colnago 嘅 Y1RS 啦，跟住鋪頭會有一架V5RS 嘅車架嘅，咁我會拎出嚟再介紹一陣嘅。咁之後咧，我哋就會落我哋嘅重頭戲啊 P45嘅 Birdie 啊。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即刻介紹我身邊嘅呢一部 Y1RS 先。呢一部嘅 Y1RS 咧，咁就係佢係專 aim for Aero 嘅破風嘅設計嘅，咁佢喺成架車嗰度咧，有好多位置咧都係有呢啲 Aero 嘅元素啦。咁啊，正因為咧UAE team 嘅男子隊同女子隊咧就好渴求一部嘅 Aero 車啦。咁跟住咧 Colnago 嘅廠商咧就分別去咗2間大學啊。第一間就係意大利嘅米蘭理工大學啦，第二間咧就係阿布達比嘅哈利法大學咧，咁就揾咗大學嘅專家咧去研發呢一款車嘅，非常之強勁嘅空力車款嚟嘅呢個係。Y1RS 嘅配色咧就有分男子隊、女子隊，同埋另外一個就係彩虹色，咁啊有3款可以選擇嘅。咁我身邊嘅呢一部咧就係男子隊嘅配色啦。我喺屏幕嗰度我會補充翻女子隊同埋彩虹色嗰款，咁我就會擺翻喺屏幕度俾大家睇翻嘅。Y1RS 咧就主張係空力學啊嘛，咁我先會介紹佢空力學相關嘅 features 俾大家知啦。佢呢一個嘅前面嘅撞風位咧，佢係設計得比較窄身啲嘅，咁佢對比翻 V4RS 咧，咁佢個撞風面咧喺前邊個前臉嚟講咧，就降低咗19% 嘅。佢有個新設計嘅歐翼型嘅車把啦，佢叫 CCY1 車把。呢一個成把刺刀狀嘅一個前叉啦，咁都係非常之破風嘅。佢呢個刺刀型嘅前叉有啲似我啱啱介紹過嘅 Dare 嗰款嘅 VAAFO。咁都係非常之壯啦，非常之溜幼，成把刀咁樣嘅設計嚟嘅，好相似。咁啊，另外佢仲有一個折曲型嘅一個下管啦。咁佢呢度收埋咗一個水壺架喺度咧，咁啊變相2個 match 埋一齊咧，就會個風阻會細啲嘅。講完佢嗰個 Aero 個特性啦，我又想再講一講咧，佢呢一個 seat post 位置呢度咧，佢就做咗一個好似 Y 型嘅一個 join 位咁樣啊，係啦。咁呢一個設計咧就可以幫助到咧提高舒適度，但係唔會犧牲剛性嘅情況之下啦。咁啊，適合咧個用家，即係會變相個使用場景係偏向於sprinter 嘅，要衝刺嘅。咁佢又會俾多啲舒適性啦。咁等大家鬥比賽嘅時候，可能隊友帶到你去最後尾嗰段啊，你要衝啦咁嘅時候咧，佢又有剛性，但係你中途騎緊公路嘅時候咧，咁佢又有一定嘅舒適性，咁可以 for 比賽咧就非常之好啦。根據廠方嘅實測啦，咁 Y1RS 咧佢要 keep 50個 km/h 嘅時候咧，所需要嗰個功率咧係比 V4RS 咧係慳咗20火嘅。係啦，咁所以喺快速嘅路段啊，喺啲大風嘅條件之下咧，咁佢會有優勢，會多過 V4RS 嘅車款啊。但係咧要講翻少少佢嘅缺點啦，因為呢架車咧佢係偏向於 Aero 啦，使用場景方面咧就偏向於 Sprinter 啊、平路啊咁樣去用嘅，所以咧佢變相咧就可能會重少少對比 V4RS。咁我俾翻少少資料補充翻俾大家啦。如果計 Y1RS 嘅車架啦，佢未上塗裝之前咧，咁佢就係965 gram 嘅，而未有塗裝嘅 V4RS 車架咧就798 gram， 但係就未 list 嗰個 size 出嚟嘅，咁啊純粹比較啫。係啦，咁再加上佢個前叉就係450 gram 啦，呢款對比 V4RS 嘅375 gram 啦。
咁所以成套加落嚟咧就相差有成200幾 gram 嘅，係啦。如果你純粹鬥佢輕量化咧，呢架就會輸蝕少少嘅，係啦。但係佢重量高咗啦，咁另一方面咧，佢剛性會搭翻足俾大家嘅，咁去彌補翻個重量上重咗嗰樣嘢啦。個剛性嘅增加咧就對比 V4 RS 啦。Y1 RS 咧就會硬咗3.5%嘅，係啦。咁原本 V4 RS 睇上網睇啲 post 啦，都係講係非常之硬啊實淨嘅踩踏啦。咁可能呢部仲會更加勁啲添，係啦。咁啊現場成車咧就跟咗個Ultegra 嘅一個變速系統啦 ，Shimano 嘅 DR2嘅，係啦。咁我另外我會再影翻個 setting 啊。輪組啊，我會再影翻俾大家睇下嘅，係啦。咁啊，因為暫時咧講翻少少我睇官網嘅資訊啦，佢暫時咧就未有公開預訂嘅，佢只係有留低個聯絡方法，跟住廠商嗰邊咧就會覆翻你咁樣。所以如果大家要睇車咧，我建議可以落嚟鋪頭睇咗先，係啦。鏡頭一轉啦，咁依家咧喺我前面嘅車架咧就係 V5RS 啊，咁呢一個車架嘅 size 咧就485，係啦，咁啊佢喺個車架度頭先又揾唔到，原來個底嗰度有張 QR code 咧寫咗個車架 size 嘅，係啦，咁啊 V5RS 咧就係 Colnago 繼 V4 RS 之後咧，咁就一個新嘅 update 啦，咁佢咧就做得更加輕啦，同埋佢前面撞風面嗰度咧就做得溜幼咗嘅，咁啊更加 aero 啲嘅，係啦。佢係個設計咧係 aim for 一個全能型嘅公路比賽車嚟嘅，係啦。依家 UAE team 阿 Pogacar 同埋佢啲隊友咧都係用緊呢款嘅車去鬥緊啲唔同嘅賽事嘅。其實 V4 RS 同 V5 RS 咧就好相似嘅。如果冇睇我之前 V4 RS 嘅介紹咧，就可以撳翻右上角睇翻啦，因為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咧。我就唔特別去詳細講，同埋咧，如果你想更加了解成個車系個演變咧，咁可以睇翻撳翻，咁啊望一望啦。因為有部分資訊我輕輕帶過啦，同埋如果你 miss 咗嗰個咧，咁你有啲位可能未必睇得明啦。做翻少少簡介啦 ，V5RS 咧今代咧有7個車架 size 嘅，由420就到570，屏幕打翻個車架 size 個 chart 俾大家望一望啦。配色方面咧就有全黑、全白。黑白 two tone 同埋有呢一個嘅白色底色配呢個彩虹拉花嘅 V5RS 咧就係目前為止 Colnago 做嘅最輕身嘅一個車架組合啦。由於 V5RS 咧佢個前面個撞風面咧就做得個輪廓更加纖薄啊，咁所以咧佢喺50個 km/h 時速嘅情況之下咧，佢係比 V4RS 咧就快咗9 W 嘅。咁重量方面咧，亦都係輕咗150 gram 嘅。咁但係佢做出嚟咧，就亦都係同 V4 RS 咧一樣都咁堅固個剛性咁好啦。咁啊，真心係黑科技嚟嘅。咁成個車架咧，同 Y1 RS 一樣啦，都係用 CFD 同埋用呢個 wind tunnel 去研發出嚟嘅。咁今代咧就切換到個 BB 咧就係 BSA 嘅規格嘅。上一代咧就係 T47個鎖牙式嘅 BB 啦，咁唯一咧佢留得低嘅保留翻喺上一代留落嚟咧，就係個 CC01車把係啦。咁啊，因為佢呢個車架佢冇放上去啦。如果大家想了解翻 CC01車把係咩樣子嘅，可以睇翻我之前介紹過嘅影片啦。成車個配置方面咧，咁我照舊 cap 翻嗰個官網個 screen 就 share 翻俾大家睇下啦。咁啊，變速系統方面嘅選擇咧，都係御三家品牌嚟嘅。咁輪組方面咧，就可以揀 Campagnolo、Shimano、Envy 同埋 Vision 呢幾個牌子嘅選擇啦。坐墊方面咧，就有2個選擇啦。一款就係 Scratch 嘅 M5 T-Roc 140 CPC Airing， 另一款咧就係石鐵 Italia SLR Boost Superflow CRV Curb， 有呢2款啦。咁我喺做到呢個位置嘅時候，俾個立論俾大家啦。即係如果大家想揀一架比賽車，咁就視乎翻你會鬥比賽嘅路段係邊一類型多啦。如果你係平路多嘅，你又係 Sprinter 嚟嘅，咁可以揀翻 Y1 RS。咁如果你係綜合路段多嘅，又有爬坡有平路嘅，平均地分佈啦，爬坡啊、落斜啊、平路。
咁平均地嘅，咁可以揀翻呢個 V5RS 啦。例如我 Billy 就係咁咧，我就兩架都唔揀，我最中意就 C68嘅，因為就我覺得傳統意大利嗰個手工藝咧，我比較欣賞啲，我會揀 C68係啦。唔知大家又點揀呢？就可以喺留言區度分享下啦。為咗慶祝太平洋單車成立45週年啦 ，Birdy 30週年啦，咁就推出咗呢一款嘅 P45嘅 Birdy 摺疊車。咁其實咧一眼咧，大家就睇得出咧普通版同埋特別版嘅分別嘅，因為有好多元素咧係其實普通版係冇嘅。咁啊，另外配飾方面咧，咁就首次喺 Birdy 身上邊咧就有嗰隻冇銀色，咁啊之前冇呢隻色嘅。咁講起呢一隻嘅類似泰式咁樣嘅塗料啦，咁就係嗰個粉末噴塗咧，嗰個材料咧就嚟自於呢個意大利嘅。咁啊，一般咧就用喺啲建築裝修上面啦，你可以噴落去啲鋁合金嘅一啲材料上面嘅，抗氧化同埋可以有一定嘅內撞啊、內刮咁樣嘅特性嘅。個室內裝修上面咧就好多見嘅，經常見到嘅。咁啊，呢一隻配飾咁啊似足嗰部之前嗰部特別版泰料啦，咁啊一定會高收視㗎啦。咁啊呢個可以放心啦，低調唔到啦，冇辦法低調啦。P45 Birdy 咧就喺嗰個 P40嗰個基礎上面咧，就做咗少少嘅改動嘅。成車重量啦，成架車唔計 pad 到就10.6 kg。咁啊車架咧就一體化液壓成型嘅。咁我屏幕我會擺翻咩叫一體化液壓成型啊？咁就係其實你將一個管材放落去個機器度啦，咁佢上面壓落去啦，同埋側跟又壓埋去啦，咁佢就會黐住咗個模具嘅。逼到個模具實晒嘅，咁就然後就會成型啦。咁呢個技術咧就叫做 Hydroform Aluminium 嘅，係啦。咁所以咧就會做到呢架車可以有棱有角咯，有啲肌肉線條咁樣咯，所以非常之靚嘅，係啊。呢架車咧就採用咗彎把設定啦。平時一般嘅 Birdy 咧就通常平把嘅，咁啊除非你自己改啦，係啊。咁非常之小巧 compact 啊，呢個非常之襯架車嘅。大餅方面咧又係特別版先有啦。呢一個有啲蜂巢型啊 honeycomb 咁樣咧，一啲圖騰啦，加埋大隻 Birdy 嘅 logo 喺上面啦，咁啊非常之吸睛啦。傳動方面咧就用咗 Apex 嘅11速嘅變速系統嘅，平時用普通輕鬆踩夠用㗎啦。另外就跟咗對 Hubsmith 嘅20寸嘅碳纖輪組，又係Hubsmith 咧特登整俾佢嘅，係一個特別版嚟嘅，又係嗰句啦，一步到位，唔使再改啦。如果用呢隻輪組配埋個跟車咧，俾你個 Panelriser Minstop 嘅20×1.25寸嘅輪胎咧，我相信休閒騎啊，跟啲好輕鬆踩嘅 road bike，我估應該都冇乜問題嘅。咁如果 road bike 要認真起上嚟，咁冇辦法啦，咁跟唔到冇嘢講啦，係啊。咁啊，另外就brake 方面咧就用咗 Juntec 嘅線拉油壓碟剎，咁又係啦，平時一般休閒踩一定夠用㗎啦，唔使特別再升級㗎啦，係啦。咁我覺得P45 Birdy 咧就非常有誠意啦，好多嘢都一步到位啊！大家買咗翻去唔使特別再改，因為好多 Birdy 嘅車友仔咧買翻去咧改好多嘢，部咧就可以免咗個煩惱啦，唔使改啦。但係咧，如果中意改裝嘅車友仔咧，可以留意下我之後落嚟嘅 Pan 鏡，因為鋪頭咧有一部咧有好多 Juntec 改件放咗上去嘅一部 Birdy， 嗰部咧就冇銀色嘅。改件方面，如果你想改落去架原裝車度咧，可以問翻鋪頭點樣做法啦。係啊，咁我陣間我就 Pan 鏡影俾大家睇下啦。咁今集節目咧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尾聲啦。咁咧就介紹咗3款單車啦，唔知大家就中意 road bike 多啲啊，定係接車多啲咧？咁啊歡迎喺留言區嗰度話俾我知啊。咁啊另外睇片就記住一定要訂閱同埋 CLS 啦。咁我係 JB 單車兄弟嘅 Billy 仔啊，我哋下次再見啦 ，thank you， 多謝，拜拜。We talked about mechanical mishaps, the lack of lady luck, and it's the latter that struck the man in the rainbow bands. He was away, he'd attacked, and he's taken a right